something to believe in. Monday left me broken. 我哋而家嚟到世界，呢度有好多間餐廳，咁我哋一齊行啦。跟住依家就係我哋成日嚟食嘅車厘餐廳，好好食真係，係一個好抵食嘅西餐。牛扒西啦，牛扒係滿分。哇！哇！好想食啊！好，呢個咧就係開心甜品屋，就有好多精，好開心嘅食完，好健康嘅嘢食嘅。好啊！近排咧我哋就嚟到周記，咁我哋就準備入去食佢嘅下午茶。嚇？係啊，好似幾好食。係啊，3個唔該。我哋咧。而家就入到周記啦，咁我哋坐低咗，準備就要嗌嘢食，睇個 menu 先。好多嘢食喎，極度推介咧，大家係下午茶嚟食，因為係最抵食同最少人，唔使排隊。係喎，一個客人都冇，即係好難得地有間餐廳係 open house 係冇客樣㗎，一個都冇，所以係證明係好好食嘅。我哋嘅銀針粉嚟咗啦，哇！呢個就係 XO 醬炒銀針粉，見唔見到啲煙咧係飆緊出嚟？我聞到大家，隔住個 mon 都聞到佢好香咧，大家一定好餓。咁我哋食啦！哇！呢個咧就係流沙西多。你睇下佢啱啱炸完出嚟咧，佢醬卜卜嘅咯，睇唔睇到咧？哇！真係勁正！跟住我哋而家就影住佢俾我哋劏開嘅一下，佢都係會流出嚟。哇！好型啊！跟住咧就見到有啲流沙熱到。係啊，就流晒出嚟，證明佢真係好正。我哋咧而家就食完周記，準備繼續落去睇上街，落去下面食其他嘢啦。好，跟住我哋就嚟到我哋大頭蝦，係我哋都好中意食依間。依間就係東南亞料理嚟嘅，咁你睇下佢門口咧，係要介紹下啦。依個咧就係豬頸肉米紙卷，呢個叫粵式海味春卷。我哋而家就嚟到亞園台，咁我哋睇下佢個 menu 就勁長，真係有好多嘢食咗㗎。我哋而家下一站係 Soulmate Cafe， 我哋就耶！我哋等緊嘢食啦。我呢度自拍緊。哇！我哋有一個靚啲嘅。呢個係韓式嘅盤鹹，係三文魚嘅，我唔知全名。三文魚嘅好好食嘅飯，蛋漿肉硬，唔知咩個飯咁就俾我哋食完啦。如果你哋都想好似我哋咁4分鐘就可以落到街食咁多好嘢嘅話咧，就記得嚟西康運我哋啦。拜拜。